Hello everybody， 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Ason， 咁依家就要出發香港啦。今日去參加一位朋友嘅年會，順便咧就同大家交流下，從中山西區去到我哋今日目的地上環。咁我嘅自己嘅出行方式啦，同埋同大家介紹翻平時從中山返香港有邊幾種交通方式。OK， 我哋即刻去邊 ，Let's go！ 哇，老細有車坐喎喂！哎呀，多謝老闆，多謝老闆。有老細車我去坐車嘅真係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轉20蚊過嚟，轉20蚊過嚟。20蚊，冇大字20蚊。上車上車。終於到咗深圳灣啦！嗱，依家即刻打開支付寶，點解呢？要買流量。紅包選擇中國香港，25蚊。OK， 買到啦，冇問題，搞掂，開始過關。耶！過關啦！好多人，好多人。經過依家幾點啊？1點半到依家係4點鐘，經過2個半鐘嘅長途跋涉啦，全程依家係嚟到咗上環，美麗舒服嘅香港啦。其實咧時間車程係唔使咁耐嘅，我3點鐘唔到就已經過咗深圳灣啦。但係咧啱啱好走咗部接駁巴士，咁喺深圳灣口岸等巴士嘅時候咧就已經係等咗半個鐘啦。計翻落嚟全程搭車程。從西區中旅彩虹翻到嚟上環呢邊咧，其實 total 嘅時間大概係2個鐘嘅，啱啱好2個鐘，唔多亦都唔少啦。咁啊，除咗中旅呢個巴士咧，翻香港嘅方式其實仲有幾隻嘅。咁啊，分別永東啦，係咪先？中旅嗰度有永東啦。同埋國際對面亦都有呢個粵港直通巴啦。咁呢3隻牌子咧係比較多班次啲嘅，同埋咧班次比較密，基本上半個鐘就會有一班啦。咁其實咧，除咗呢啲咁嘅直通巴嘅方式咧，仲有咩方式咧？就係其實我今日有諗過要唔要搭福田口岸啲巴士嘅，因為咧喺中山東區嘅博覽中心咧搭福田口岸巴士28蚊。但係28蚊咧，你到咗口岸之後咧，你又要，因為我今日目的地係上環啦，咁又要搭地鐵過嚟啊咁樣，所以轉嚟轉去咧，我就覺得好似好麻煩，做乜要直接搭直通巴，然之後直接就到呢度喎，唔使又去接地鐵咁樣啦。呢個我自己嘅諗法咧，所以咧大家出行你要睇翻自己嘅目的地喺邊度，就翻自己嘅方式咯。咁如果你話就住上水嘅，福田口岸附近嘅，咁梗係呢啲咁嘅穿梭巴士啊，28蚊搞掂最抵啦，係咪先？或者咧，如果係近東部嘅朋友咧，中山東部嚇，咁可以選擇翻搭船嘅。
一搭船其實都好快，搭船10個字到中港城。市區去搭船咧就會有少少距離啦，快係快嘅，但係咧因為從西區去到馬鞍島咧，其實都要差唔多係7到8個字呢個車程嘅。咁7到8個字加埋10個字，係數學好差。全程個半鐘啦，大概呢個時間。坐船係最快嘅，咁其實都係最貴嘅啦。最經濟就係直通巴啦，或者係深中跨城巴士啦。咁其實仲有一種嘅，好多人話：喂，唔係有高鐵咩？西九龍咩？因為咧，老實講句，其實我真係未曾聽過有人真實咁樣喺中山搭高鐵上到廣州南，再轉去西九龍咁樣，真係未試過。係因為又要轉站點啦，雖然可能係舒服嘅，但係轉站點同埋咧直升機。要轉站點咧，同埋走嚟走去兜個大灣咧，其實就唔係話好爽嘅啦。坐起身舒適度梗係最正係高鐵嘅，但係你個時間對翻落嚟咧，好似差唔多時間，又要兜個圈，就好奇怪。咁啊，今期就係咁樣同大家分享翻呢個香港中山嘅往來方式啦。咁啊，依家要去揾大佬啦，聽講準備開餐，同埋咧，我已經3個鐘冇飲水啦。頂佢個肺！我支水漏咗喺架車度，唔記得攞添。喺中山學到過嚟香港啊！即刻揾啖水飲下先，買支水先。我今日仲差咗一樣嘢咧，其實我睇到好多阿伯喺碼頭嗰度咧揸住支竿咧，我就好頂癮啊！哇，點解冇帶支竿嚟嘅？我都好想釣魚，好耐冇釣魚。好開心，每年呢個時候都同大家講下流年預測。風水咧，其實就係地利加物力。報告老細，完美結束，愉快的一天，返酒店，拜拜。啱出酒店啊！哇，深刻體會咗呢個物價差異。咁琴晚咧就住一間酒店咧，就係590蚊嘅。咁然之後張床咧可能1米都冇啦。590蚊喺中山，哇！總統套房咩希爾頓啊、喜來登啊，應該都 OK 㗎，好正啊！咁理解香港物價貴，人工貴係咪先？咁呢個都係冇辦法嘅啦，物價差異就放咗喺度啦。咁然之後啱先係行去 7-Eleven 咧買咗個三文治食咧，我都做咗心理準備嘅，不過都 OK 嘅，18蚊個三文治，理解，怪不知中山嘅生活幸福指數咁高啊！早晨香港，哇！今日喺呢個觀塘海濱公園，晨早流流坐咗喺公園度食咗個早餐，好舒服。今日嘅天氣咧，同大家報告下啦，微雨、無風、陰天，哇，好正！嚟到呢度第一種感覺係，原來香港都有一啲咁放鬆、咁休閒嘅地方，真係好舒服。呢個公園最正係咩咧？哇，好多人跑步，原來香港咁多人中意跑步啊！真係怪不知大家個個都好 fit 啦。真係呢個真係文化差異，因為我哋喺中山咧，平時雖然有，但係就個基數啊、體量咧就冇咁多嘅。所以今日嚟到呢度，包括琴日啦，港澳碼頭上，哇，又係啲人喺海邊度跑步，然之後依家嚟到呢度觀塘，又係好多人跑步，冇人行路嘅。我依家喺度行路，好似顯得好唔合群咁。我依家都跑啫。咁啊，呢個大家對健康嘅意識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其實咧，依家落緊少少雨，又陰天，嗰隻雨量咧係可以忽略嘅。所以今日嘅天氣啊，同埋呢個環境啊，同埋啲人嘅氛圍咧就好正。我好中意呢種狀態嚇。咁啊，琴晚就喺香港留宿咗一晚啦。
咁啊體會咗下香港嘅夜生活啦。今一朝早咧，亦都係感受咗香港嘅早晨啊！因為平時喺納柏嚟咗咧，第一都好晏先起身，咁今次咧係我少有好早起身咁體會香港嘅早晨啦。咁有一種好奇妙嘅感覺，就譬如好似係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哋細個都會睇 TVB 啊、無線啊、啲翡翠台呢啲咁嘅。細個食緊早餐，突然間嚟一句太子特約，瞬間看地球嘅，就係嗰種感覺啊！咁啊，好多謝香港今日俾到呢個體會俾我啦，留低咗好深刻嘅印象。嗰排工作壓力都好大，所以咧難得有呢種氛圍咧，係好輕鬆 relax， 之後好解壓啦，一啲壓力啊得到咗釋放，所以就好正，好感謝呢個 moment。咁啊，今次香港之旅咧，應該就暫告一段落啦，晏啲返中山繼續奮鬥啦。OK， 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可以幫到大家，可以分享翻交通嘅一啲小資訊啦。咁如果大家後期有想買樓嘅一啲諗法咧，或者係租樓諗法咧，都可以關注我哋車佬嘅。然之後我哋成條 team 都會為大家用心服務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